Hello， 大家好，今日是重阳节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55岁嘅初老嘅领悟，同埋咧点样样喺港股过山车嗰阵时，点样 handle 呢个情况吓，心理嘅状态。因为咧九月尾咧，香港嘅股市咧就进入咗疯癫嘅状态，大把咧就一夜富一夜穷咁样嘅现状。其实九月份对我嚟讲都好重要嘅，因为我正式踏入咗55岁啦，即系呢个年份嚟讲对我好紧要，因为第一系我嚟香港40周年，系啦，我40年前嚟香港，好快吓。我而家就喺台湾啦，而家系秋天嘅景色嚟嘅，好舒服。咁第二咧就系九月份系我生日之前咧发生咗我人生最大嘅一次病患啦，身体嘅意外咧就视网膜脱落。第三样嘢我死唔去，所以你见到我而家只眼好似好精灵咁样吓，因为喺我生日嘅前一日咧我就翻生咗。眼睛咧就 reboot 2.0啊，重见光明啊！而家只眼咧就好精灵啦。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55岁嘅领悟啦。呢个咧就是一个初老嘅年龄嚟嘅，唔系粗老啊吓，初老啱啱老啊。初老咧，所谓初老系啲咩咧？系指55岁、50岁到60岁中间啦。其实啱啱喺中间嘅吓。咁呢啲人通常就会开始出现咗血压高啦、血糖高啦、血脂高啦、胆固醇高啦，系人工唔高，样嘢都高噶啦。咁啊，肌肉开始流失啦吓，咁啊，身体慢慢开始咧有啲症状啦，少少咧，机器未去到坏到喐唔到嘅地步吓。如果你有啲年纪太大，佢可能机器会坏得差啲。55岁嗰时，你发觉自己体力系比唔上后生嗰时啦。譬如话跌一跌嗰时咧，冇咁快好翻啦。或者膝头哥开始有啲唔舒服啦，扯住扯住啦，然之后爬楼梯会喘气啦，踩单车踩得冇以前咁快啦，系啦，系差咗啲嘅。点解讲踩单车咧？咁啊就涉及我想讲，即系初老咧最惊嗰三样嘢啦吓。我可以分享三个 point 俾大家嘅。咁第一样嘢就系切记坐过山车。而家嘅股市咧系过山车嚟嘅，心血少啲都唔得。日日嘅 ups and downs 咧系，哇！我记得前几日跌咗2000几点，一升咧又升1000几2000点，好夸张啊个股市。其实后生嘅时候咧，我都系中意炒股票嘅，曾经吓，因为好刺激啊！一夜之间咧有10%、8%嘅升幅嘅，咁今次仲夸张咧，今次有啲好似系超过100%嘅升幅都有。咁后生仔点会中意嗰啲一年咧得个几厘嘅利息啊？嗱，見到嘅指數嚇，香港即係升嗰日啦嚇，港股盤中咧有300隻升幅超過20% 嘅，咁啊升幅最誇張嘅咧超過7倍，咁啊當然佢一跌咧係2000几点啊嚇，咁啊即使係啲大嘅紅籌啦，譬如話騰訊啊、阿里啦，一升就升咗5%、7%，京東同埋美團咧升咗14% 同10% 嘅，咁呢個係12月2号嘅新聞嚟嘅嚇，咁其實當日我自己做過啲咩嘢咧？我自己落緊車咯，而唔係上車咯。呢個就涉及到咧，如果唔同年齡有唔同嘅 decision。如果我係25岁嗰陣時咧，其實我好熱衷於上呢啲過山車嘅，因為我承受得住嗰啲打擊咯。我跌咗蝕咗啲錢，我仲揾得翻嘅。咁而家咁嘅年紀啦，55岁啦，如果要行錢嘅話咧，我都唔介意用，都少過10%，幾個 percent 啲錢咧放喺股票度，港股啦嚇，美股我再多啲，我覺得美股會穩定過港股，因為港股而家係政策嘅市嚟嘅，即係人為嘅因素好重啦，因為你都唔知佢聽日開大定開細，係啊，即係基本上莊家話事，咁就比較難預計咯嚇。美股咧，譬如你買啲 REITs 啊，或者係ETF 嗰啲咧都比較容易預計啲啦嚇，呢個我自己個人嘅純粹個人嘅經驗啦。點解冇買咁多過山車，或者係冇將咁多資產配置擠喺港股嗰度咧？因為咧，我即使係買出港股，係買入港股，我都係一注，即係譬如話我想買或者想買譬如騰訊咁樣啦。之前我有坐艇嘅，咁我走嗰陣時咧，我都係三分一咁樣走嘅。咁譬如有人叫我買2628啦嚇，咁我都係買得好少嘅啫，買咗几万元咯，我都唔會買得好大注嘅，因為最驚嘅係唔係我嘅資產爆跌，
或者爆升啊，係我驚我啲血管爆裂啊。即係你年紀大咗之後咧，血管咧真係會脆弱啲嘅，特別係你做得少大氧運動嘅話咧，其實個血管嘅健康度係爭啲嘅，因為初老咗之後咧嚇，啲血管，我哥哥咧就係55歲走嘅，係啦，佢屋企咧突然間心肌梗塞，突然間走嘅，係啊，所以我都好注重呢樣嘢，我係做好多大氧運動啦，我 make sure 自己個血管會健康啲啦，唔食煙唔飲酒啦，然之後咧我都唔坐過山車咯，係啦。即係千祈冇屙煙咯，係啊！我聽講咧，即係新聞上面講嘅咧，即係有一個咧，即係大陸嘅股民啊嚇，將自己層樓按咗俾銀行，然之後炒股，結果咧，你知呢幾日啲股市真係過山車咁啊，跟住喺商場跳咗落嚟咯，係咁好不幸嘅一個個案啦。咁啊，希望即係大家千祈冇咁樣學佢啦嚇。咁啊，既然唔坐得過山車，你應該坐咩嘢咧？就係第二點啦。第一點係冇坐過山車，第二點就係不以物喜，不以己悲啊。最好咧就坐單車。點解呢？我都唔建議你坐2蚊巴士去蓮塘啊！因為點解呢？你坐得多巴士咧，其實都唔喐嘅，係啊。坐地鐵啦，都係坐地鐵，我寧願企都唔好坐啊！所以盡量咧喐下自己啲肌肉，係啊，單車又好，跑步或者係爬山都好啦嚇，因為咁樣燒脂會好啲啊嘛，令自己肌肉冇咁快萎縮咯嚇。咩叫不以己物喜，不以己悲咧？呢、這個范仲淹嘅呢個就係話咧。不因為外物的好壞或者自己的得失而得到歡愉或者沮喪的，無論去面對失敗或者成功，都有一種恆定淡然的心態。翻譯成白話咧，就係咧太高興嘅或者太難過嘅事情咧，都冇去沿途嗰樣嘢。即係譬如話，你屋企人走咗，呢個好難過嘅事情，不過你好快要跳翻出嚟咯。你唔可以太沿途嗰樣嘢，你要氹自己開心翻。太開心嘅嘢都冇，即係譬如你見到股票賺咗，亦都唔好嘅。因為有啲會太開心得滯都會爆血管嘅，翻翻去平常心啦，最緊要嚇，即係呢個就係不以物喜，不以己悲啦，即係呢個初老嘅第二個宗旨。第三個宗旨咧就係容易記啲叫東升西降啦。咁啊，升咧就係 me time， 即係你分配俾自己嘅時間。譬如我而家咧就自己喺公園入邊咧，喺度散下步啊，吸下天地精華啦，拉下筋啦，咁樣分多啲時間俾自己咯。咁啊，一陣間再講降嗰啲嘢啦嚇。咁我喺生日嗰陣時咧，我就特登去咗長洲住咗一個星期嘅。我都想減少對其他人嘅依賴，包括屋企人嘅依賴，或者情感嘅勒索。即係我都唔會投資啲感情喺任何嘢上邊咯嚇。包括屋企人同埋朋友都好啦，冇投資太多感情喺嗰度。因為點解咧？這個就係初老之後啦嚇，你應該將外面啲嘢慢慢變翻，將 attention 啦變翻自己啦，變翻自入邊啲嘢啦，變翻內嘅嘢。我自己有個朋友咧移咗民去英國嘅，咁咧佢就係孤注一擲咯。佢原本係個女強人，咁咧佢就賣咗自己公司，賣埋層樓。當然層樓佢賣嗰時好低啦嚇，佢而家其實一定高過佢嗰陣時。然之後咧，佢就將嗰個心機咧全部擠咗喺仔女嗰度。佢仔女咧嗰陣時讀緊拔萃嘅男拔同埋女拔嘅，咁咧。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明智嘅決定咯。我要去探佢，我要去英國探佢嘅。我覺得父母係有自己空間，兒女都應該有自己空間咯。而父母如果係將全部啲事業心機都擠咗兒女嗰度咧，一旦他朝有一日你發覺咧，即係哎呀，佢咁樣對我嘅，即係你會對佢太高嘅期望咯，係會造成一啲不愉快嘅結果嘅。我見太多啲咁嘅例子啦。最尾咧個最尾嗰句説話就係、是、生個叉燒不如生你啦。留翻拜山嗰時先講啦，即係好不愉快嘅結果咯嚇。咁父母應該有自己空間啦，兒女有自己嘅選擇啦。即使係老公老婆都好啦，都應該有適當嘅空間嘅。年紀大咗啦，如果條件許可嘅話咧，我都覺得唔需要同床一齊瞓嘅咯，因為大家睡眠質素低咗嘛。條件許可嘅話咧，買多啲空間俾自己咯。兒女都係一樣啦嚇，都應該收得收放自如啦，並唔係買賣咁樣，一定要。你投資咗咁多，要攞翻咁多。不過人好難做到呢樣嘢嘅。即係譬如你投資太多喺兒女嗰度，譬如我嗰個朋友咁樣，佢將自己嘅公司都賣埋。佢原本有一間會計公司嘅，咁啊都跟住咧就專業人士，而家變咗係煮飯婆，去咗英國即係當兒女嘅奴隸咁樣。咁我諗過翻10年20年之後啦嚇，其實佢都期待兒女有啲回報或者對佢好啲嘅，因為正常人嘅諗法。不過呢個係錯誤嘅諗法咯。你諗住。1蚊就1蚊的投資的話呢，
除非你擠喺銀債啦，或者係或者擠喺係咯，即係我除咗銀債或者係年金啊，係啦，或者係退休金嗰度，其他應該都冇乜機會噶啦。啊，仲有定期啦嚇，都唔冇乜機會係一蚊有一蚊嘅回報噶啦。股票絕對唔係一蚊有一蚊嘅回報，股票係賭博嚟嘅。咁你如果你關心佢，跟住咧期望佢又關心翻你，或者感恩或者珍惜你嘅話咧。其實是錯的，你有咁嘅期待咧，係大錯特錯嘅嚇。咁啊，因為我哥哥去咗過咗身之後咧，咁兩個仔咧而家就即係跟我啦嚇。跟住我對佢哋咧，我同晚輩嘅相處方式我都學緊嘅。咁啊，最罩忌咧就係居高臨下咁嘅態度同佢講嘢啦。我好明白嘅，即係亦都冇期望要任何嘅回報。咁譬如話，我喺屋企嘅群組入邊，我 share 咗啲我覺得好有用嘅嘢。咁冇人睬我喎，系啦，咁啊正常嘅 ，OK， 我唔不期待回望，我唔会要求佢，我喺入边讲一餐一抽嘢吓，早晨啊，今日乜乜乜乜乜啦，我期望佢回应我，其实啲后生仔唔回应我嘅，我觉得正常嘅，系啦，咁呢个就系我头先讲啦，东升西降啦吓，内升外降，你将自己嘅时间挤多啲啦，唔好将太多嘅感情投放喺外边咯，任何嘅人身上啦吓。咁啊，降低嘅除咗情緒啦、感情咧，仲有物質咯，一定要減低對物質嘅依賴。咁我識得另外一個女強人啦，咁啊就係佢個屋企人，佢家庭咧就破裂嘅。咁啊就佢老公，佢又唔肯離婚喎，佢老公喺出邊包咗二奶，佢老公係開廠嘅嚇，咁啊長期都唔喺屋企。咁啊咧呢個女強人咧，就將心機擠在自己事業嗰度啦。佢係24/7咁樣翻工嘅，瘋狂地做嘢，係啊，佢係冇任何個人時間，亦都冇。個人嘅即係除咗生意以外嘅朋友啦，咁我就知道佢都最中意咧就去買手袋咯。除咗嚟香港，佢唔係住香港噶，除咗嚟香港買，仲去咗巴黎買手袋，係啦。咁啊買咗好多手袋。咁啊最近我啱啱得知咧，好不幸地佢有 cancer。我知佢唔開心，因為佢老公嘅外遇啦，佢而家冇同佢離婚嘅，仲係喺埋一齊。咁啊佢就將情緒咧擺咗另外一個愛嗰度咯，就係愛馬仕咯。佢將老公嘅愛擺咗喺愛馬仕嗰度，兩樣嘢都錯嘅，係啦。你將情緒寄託喺老公嘅愛嗰度已經錯啦。你擺喺愛馬仕嗰度更加傻，好傷你嘅荷包。你將情緒擺喺你老公嗰度咧，係傷你嘅情緒，佢即係身體咯，係啦。因為其實 cancer 好多時都唔知道點樣發生嘅，係好多不愉快嘅事件咧，生命之中令到我哋咧，即係如果我哋處理不適當啊，好似我呢個女性嘅朋友咁樣咧，佢將自己嘅情緒咧完全放咗喺老公失去的愛，佢得不到老公的愛，跟住咧佢將錢咧又擺咗，即係寄託喺另外一個愛馬仕嘅愛嗰度，結果係越嚟越差咯，係啦，兩樣嘢都錯嘅，就係我頭先講嘅東升西降，你升嘅咧就應該係對自己內自己嘅修養咯，降嘅應該係對於情緒出邊嘅人，任何人啊嚇，包括你屋企人最親嘅人，有血緣關係冇血緣關係都好。同埋物質嘅愛，你都要降低咯。你而家愛嘅只應該係自己咯，係咯，俾多啲時間俾自己。好似 Oscar Wilde 講嘅嚇，唯有自己嘅愛咧，先至係 lifetime romance 嚟嘅。即係 lifetime romance 咧，即係終身嘅浪漫咧，係 fall in love with yourself, not with anybody, with anything， 係咯。今日嘅分享做到呢度啦，即係呢個初老嘅分享啦，係啦，55歲初老嘅時候分享呢三樣嘅心得啦，我都諗咗好耐，即係總結一下我自己，即係55年嘅人生嘅歷程啦。希望你喜歡啦，咁啊可以留低你嘅 comment 啦。如果你都係即係50幾60歲初老咗嘅年紀，或者已經初老完啦，或者將就會初老嘅話，你有咩感受啊？有啲咩體會啊？對人生嘅可以留言俾我，亦都歡迎你即係將呢條片分享俾朋友啦，係啦，記得 like 我呢條片。好，多謝大家，祝大家心情愉快，愛護自己，拜拜。